嘢？呢個做緊乜嘢先？ 你邊個？身份證。身份證。黐線嘅，無厘頭嘅真係。食質米啊！你知道啊？歡迎啊！咩唔加獎？ 嗌啊！已經嗌緊快車啦，好唔好？有拖人落地下又。呢班要對市民㗎。開心咁乜做？開心！而家係特別啊！好事。等陣先。開心！你睇先。都係入邊啊！請問呢度有冇醫護？有冇醫護嘅人？有冇人？有冇手巾？係啊，我深呼吸先啊！冇事啊，你呼吸抽筋啊！打電話去打咗啦！深呼吸，你唔好咬你啊！唔好咬你啊！香港人，呢度嘅警隊就係因為人多係唔入之下，佢哋呢度香港人有權喺條街度，佢自己打自己人啦而家。呢度咧？呢個幫我哋分享咗，中英司拉出邊，你哋着喺呢套制服當初係為乜嘢？係為嗰2萬幾2萬蚊。推佢跌落地下，好犀利。我係唔會怕㗎，個頭喺呢度。我走，幫手。我話俾你哋聽，黑街警察，我話俾你哋聽。我走。你啊，鄧志啊！你老豆老母冇老人金啦，個個月大麻將啊！俾你睇下。俾你睇下。你講。
就查開先啦。你 EQ 唔掂，你就唔好做啦，好冇啊？呢班你位同事好到呢位姐姐，你病咗整親你唔嗌啦。到到你就拉咯，你嗌乜嘢啫喺度？香港老人冇着落啊！佢見到你咪拉佢咯。你 EQ 唔得嘅，你拉佢啦。我哋實為咗你老豆老母，多人都而家嚟，我哋係為你哋嘅老豆老母爭取老人金，爭取老人金啊！個個要大白象啊！老人冇着落啊！為你老豆老母着想。香港人，香港人，